同學啊，今日咧我哋調位啦。海頌，你起身。木賢，你孭書包起身，搬去海池側邊。上次小息嗰陣時，我想嚟課室攞返啲嘢，跟住我見到梁慕賢喺度執垃圾，好可怕啊！離開前人梁慕賢佢成日咧都問我拎嘢食㗎，又唔知點解佢自己又唔帶錢攞，真係好乞人憎啊！以前咧梁慕賢坐我隔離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揾我借擦紙膠，真係好乞人憎啊！原來佢喺垃圾桶執啲環保紙係為咗畫畫。